嗱，因為我咧係中意啲實用嘅嘢嘅，同埋我同你一樣，我係中意啲可以保存嘅嘢，所以我係好憎人送鮮花俾我。保鮮花好啲，但係鮮花我真係覺得非常浪費，因為佢係會死。買20支玫瑰花成1000蚊㗎咯。以後如果送花俾你，我送啲膠花俾你。膠花都得，係膠花都得，但係對風水唔好嘅。死啦！我都成個男人咁，即係咧，總之咧，我係 IT 白痴嚟嘅。咁我之前咧就真係好想要一個網站，即係咧，如果有個男仔送我聖誕禮物，就係佢幫我砌咗個網站，我就會好感動，我就覺得哇，佢好慘啊，咁樣死啦，好鉗啊！個網站上面有你個樣，係咪好鉗咧？即係好男人呢件事。我覺得幾 sweet 喎，即係你呢樣嘢其實又有實用價值啦，又 long lasting 嘅都。第一下我會想要，然後我諗咗一日，如果去到第2日我個慾望都唔係好強烈嘅話，我就唔要。唔怪之你周康乃馨啦，原來你人妻嚟嘅。即係我就係覺得我唔係好想要。咁如果我唔係好想要，我就唔會同人講話我想要。但係網站咧，我發覺我一直都好想要，一直都好想要。咁我就覺得，如果我得到呢一樣嘢，我就覺得好開心。